好翻未啊，大？好翻未啊？冇病過咩？唔係話精神個鬼。係咯，咁咪好咯，身體健康。我邊度病啫？係咩？誒呢個日本人嚟啊，大，同佢握個手啦。只不過係佢㗎。係啊係啊係啊。係啊。我香港人可唔可以握手？係喎，唔記得咗嗌啊！阿古。我都想握手。多謝阿大。走咗。阿大握個手得唔得？整佢條口啊！唔鬼理我。佢講咩啊？哦好，靚女梗係好啦。我係愛斯基摩人，好需要抱抱。誒呢啲下次。呢個講法應該諗頭先啦。但係都係唔做。我哋係你嘅心上人啊！我同你講韓文，撒拉嘿哦，惡巴。我想要你着嗰件衞衣啊！係，我都覺得。有得買㗎。咩啊？有得買㗎。你着嗰件啊？點買啊？你着緊呢件係啊？着緊嗰件啊！你攞住呢張先。哎呦！喺你哋嗰邊。我呢度起碼簽半個鐘啊！你咁搞法？我哋一人簽一張。好啊，唔該晒。因為仲有好多朋友。知道。咁大鑊啊！阿妹仔心諗。Thank you。好啊。簽咗未啊？小红书